將呢片糖切碎，然後凍水落去煮。啲糖溶咗之後呢，就擺埋一邊備用。擺少少糖落啲伊士嗰度，擺少少暖水將佢自己發酵。準備啲麵粉、吉士粉同埋啲鹽撈埋一齊。擺埋一邊備用，將嗰幾隻雞蛋打散，然後再擺埋啲糖水落去打勻，再加埋頭先備用嘅各樣粉呢，將佢撈埋一齊攪勻。唔好唔記得落伊士喎，將佢哋撈到盡量唔見粉粒。攪勻之後，用保鮮紙包好，放去暖嘅地方，俾佢自己發酵個半鐘。大約個半鐘後呢，入到呢啲粉呢拿落去。同埋啲鹼水啊，再撈撈佢，再將啲奶粉同埋發粉撈埋落到啲蛋漿嗰度，將佢撈勻。撈勻後呢，就將啲溶咗牛油擺埋落去再撈。接好張蛋糕紙放喺個鐵鍋裏面。個模準備好後呢，就擺入蒸籠裏面，將啲蛋漿過篩倒入去，再坐30分鐘就可以蒸啦。水滾後計蒸20分鐘食得。蔗糖又香，高身又軟熟，你哋要試下。多謝收睇，請 subscribe。